你知唔知道考 DSE 英文係有啲 grammar 係唔使學㗎？嗱，話說咧，有啲同學咧中四嘅時候就發現自己嘅英文好廢，然之後想追翻之前嗰3年未學過嘅 grammar，於是就打開本 grammar book，哇！一睇之下200幾課，點學啊？從何入手啊？嗱，其實咧有啲 grammar 係唔需要學嘅喎，例如 question tag 啦，反問句。question tag 係啲乜嘢嚟㗎？我舉個例子俾大家睇啊。She is very beautiful, isn't she? OK。可能咧個處境係你喺條街上面見到個女仔，於是咧就同你個 friend 講話，哇嗰個女好索喎，或者可能你睇講香港小姐，見到啲香港小姐講嘅嘢同埋個樣係衝擊緊我哋嘅審美觀，咁你都可能會咁樣講，哇嗰啲女仔好索喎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你一聽之下咧就會知道 question tag 唔係用喺 formal setting，係 informal setting 嘅。我之前都有講過 DSE 英文好多時候都係考緊一啲 formal writing 㗎嘛，咁試問 question tag 可以喺有咩機會之下會用到呢？基本上近乎零啊，所以 question tag 係其中一個課題係唔需要學㗎，明唔明？明嘅快啲 share 俾你身邊嗰啲係咁對 grammar 嘅同學啦。我係邊個？我係 ET1 你嘅 English teacher。